各位觀眾，今晚呢，我哋回顧一下7月以嚟我哋嘅經濟嘅環節。但係諗翻下，亦都唔係有咩好消息，因為大家都知道7月呢，我哋嘅股市呢大起大跌，道瓊斯曾經由8000點呢跌到去7000多點，又由7000多點呢升翻上去8000多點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仲有一樣特別咧，就係連續差不多有2晚啊，佢嘅收市咧竟然啊係升400幾點嘅每一次，咁可以喺道瓊斯嘅歷史上咧都係好少見嘅。咁既然咁波動、咁動盪，我哋亦都知道股市投資係一個好大嘅風險啦。咁大部分咧比較保守啲嘅人咧，就脫離咗呢個股市，就唔再投資喺股市嗰度，投資第二樣。係咪？仲有好多人咧，好可能咧就隔岸觀虎鬥，咁啊睇定先至咧去做。咁其實都好明智嘅。咁但係除咗股市，我哋仲有啲乜嘢可以睇咧？咁當然可以睇下樓市啦。尤其是最近我哋灣區嘅樓市節節上揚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唔係專家，我哋咧喺呢度咧咁啱有個專家，佢咧就係朱怡輝 Fanny。咁我哋不如咧由阿 Fanny 談下灣區嘅地產 Fanny。大家好，房地產嗰方面呢，係目前嚟講仲係好好嘅消息，就係連續第三個月嚟呢，係嗰個房價係節節上升嘅。當然咧，呢個呢，其實呢都係關於中價嘅屋多啲。喺三藩市呢，中價屋呢大概係56萬左右嘅，係咁上下。灣區咁咧，但係咧其他譬如東灣嗰啲咧就會平啲，所以都有好多嘅潛在嘅買家咧係開始向各方面其他嘅縣、其他嘅州向去買嘅。但係咧房地產方面咧，阿 Jo 同埋陳志雄有啲極端化嘅喎，好似一個分裂症咁樣嘅，因為咧佢房地產嘅中價屋係好咧，但係高價屋咧就已經錯啦。仲有咧就係個房租嗰方面咧係跌價。咁咧仲有另外咧，唔單止係普通嘅房租，而係商業性嘅房租咧，好唔好彩咧？三藩市 Silicon Valley 咧係全美咧係即係嗰個商業性嘅租咧係佔第一位，即係話係跌價最多嘅。咁咧而家咧最近嘅消息咧就係三藩市係佔第二位啦。好可能連空置率都好高，係咪啊？嗰商業樓宇咧空置率好高，係唔單止租金跌，係，所以咧所以就講你好似精神分裂咁，好似有兩個性格咁樣。咁呢一個住宅租樓咧，即係出租物業咧，住宅嘅咧，咁又點樣睇法咧？普遍嚟講咧，租務嗰個市場咧係比賣嘅市場咧係唔一樣，係已經跌咗。有陣時咧，你會見到咧係開始有嗰啲廣告咧係用氹你嘅方法啦，即係送你1個月租啊，已經又開始出現啦。又開始出現。係啦，招租嘅牌咧已經又出現啦，咁即係曾經咧喺呢一個矽谷，即係Silicon Valley嗰度啦真係試過一個時期啦，冇人揾到樓住嘅，好難揾到樓租㗎。咁即係而家你漸漸又開始咧，就有樓冇人租咯噃。係相反啦，而家係一個轉彎。咁三藩市又點咧？三藩市咧，亦都係開始嗰個租務咧，係已經係 calm down 咗，亦都係你想揾屋咧，已經唔係咁難啦。但係買屋咧都係好難。買屋如果中價屋咧，仲係一個搶即係有 multiple offer 係啦。我記得你以前問嗰個，或者啱啱我哋問嗰個，你話如果 multiple offer 有咩準則？我俾幾多錢先可以搶到咧？咁普通嚟講，好多時候如果多一個 offer 咧，就加$10,000。多一個 offer 俾多1萬蚊，即係中價樓講啊，係嘛？即係50零萬嘅樓咁講法啦，係咪啊？咁就你如果多個 offer 就攞多1萬，咁如果10個 offer 就攞多10萬噶咯噃。有咁嘅情況，係咪即係咁幾何級數咁上啊？呢個係即係唔係話一個定律啦，我哋見到咧都有咁嘅情形發生。但係而家咧同早幾個月或者未事情嗰個好似都淡咗少少。所以咧，即係比較又淡翻啲，係少少，即係本來有10個 offer咧，而家5個，咁都唔錯，佢正唔錯啦。咁講開又講啦，除咗我哋睇美國呢個股市同埋呢一個房地產，好可能我哋可以放遠啲嘅眼光，宏觀啲去睇下都唔定嘅，係咪？咁尤其是我哋亞裔咧對中港台咧就好極度留意㗎，亦都好多親密感㗎，係咪？咁陳志雄律師咧
佢成日咧都往來中港台咧，就代表客戶去做事，佢係商業律師嚟嘅。我想佢談一談究竟佢個人嘅心得咧喺呢方面係點咧，陳律師？而家大家睇7月底啊，7月底咧就呢個香港嘅呢個股市同埋日本股市咧，都係跟住美國股市咧係往好嗰邊做去㗎。咁但係如果大家睇大體嚟講咧，就呢個中國嘅本身嘅經濟咧相當唔錯，咁就影響咗成個亞洲。就不論喺台灣、日本、馬來西亞、新加坡投資喺嗰度嘅呢個資金咧，好多時咧而家都係走去中國投資嘅。即係本來想投資新加坡嘅，係啊，就轉咗軚就投資咗中國，係啦，所以影響晒。咁跟住咧，就日本同埋中國咧，就中國而家有好多項目咧都可以同日本競爭嘅。OK， 即係仲有一段距離，但係咧。日本嘅公司咧會發覺咧，佢做啲產品咧就好似以前賣俾美國咁樣樣。以前美國嘅產品就貴過日本，就打唔到日本。但係而家日本啲產品去到中國咧，中國好多時啲產品咧就係平過日本，而品質亦都跟到上嚟。呢個係咪唔一定係外銷，係佢自己內部嘅內銷嘅？即係中國嘅意思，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而家中國咧唔單止咧，就以前成日都集中做出口㗎，而家咧連本銷市場都有啦。本銷市場、內銷市場已經發展到好好啊！又好似呢個摩托車啦，呢個 motorcycle 啦，中國日本去中國嗰啲 motorcycle，發覺中國出嚟嗰啲同佢嗰啲差唔多一樣，而且平一倍價錢，所以好難競爭。咁所以中國本身嘅經濟咧影響成個亞洲。而且向好嗰邊走。好啊，咁 Fanny 啊，你亦都剛剛同喺亞洲翻嚟，因為你去開嗰個獅子會係咪啊？去就組織一個叫幼獅會，即係獅子仔啦嚇，係啦。咁你翻嚟咁你都應該體會到多少呢個中港台嘅經濟狀況喎？尤其是中港台嘅地產，你可唔可以談談啊？係即係香港咧，似乎就係受失業嗰個關係咧，就經濟比較蕭條一啲，但係過境一去到深圳咧，中國咧個即刻好唔一樣，嗰個發展情況非常之神速。地產方面，我哋都訪問過一啲人咧，嗰個熱點咧係深圳啊、北京啊、上海啊。上海咧一年度已經係上漲58%。58%。58%係，所以咧嗰個係我諗我哋以後咧應該好多人都係對呢個方面有興趣，我哋都會再作深入嘅研究。咁你講嗰度嘅地產進咗58%，咁大部分係咩人去買多咧？好出奇咧，就係有成25%喺上海啦。我而家講一個 location 做例咧，佢有25%咧係外省或者係外境嘅人做嘅買嘅，即係外來人投資，即係好似香港人上去買。廣州人上去買，甚至係美國人去買，咁嗰啲人買咗，佢嚟做咩？佢搬去嗰度住啊？定係做生意啊？定係等空嘅多啦？通常喺度住，等空嘅似乎少啲，喺北京嗰度見多一啲。咁但係我聽到咧，最近咧，我有個消息就話，冇錯，地產可能係好蓬勃，但係問題在咧喺中國任何一個城市，甚至乎上海都好，冇呢個二手市場喎，係咪有咁嘅事咧？因為咧。開放土地可以房屋私有咧，係1999年先發生嘅，先開始嘅。我都好驚奇係咁近嘅事，所以咧得幾年內咧，佢已經係發展好神速。但係而家係啱啱初步擁有，所以咧佢係未曾有個二手二手市場。陳律師，我哋提過有關呢一個貸款問題。嗱，你買賣房屋喺美國。好多時都係俾10%、20% down payment嘅啫。咁喺中國而家今日嗰個貸款問題係點咧？法律上邊係點咧？佢哋嘅制度同我哋唔同嘅。不過我相信咧，就裏邊咧就即係因為佢個房屋嘅呢個房地嘅呢個發展係比較新啦，所以就佢嗰個貸款即係佢好多時只係睇你嗰個收入嘅問題啫。咁所以大部分嘅抵押咧就係嗰個房地產本身做嘅抵押嘅。咁所以將來有冇問題咧？咁需唔需要擔保咧？好多時佢需要擔保，但係擔保亦都係睇你嗰個收入問題。咁我哋今晚咧就基本上咧就圍繞住呢一個大體嘅經濟，就由呢一個股市嘅動盪引導到咧美國嘅房地產。又因為我哋兩位朋友咧
但啱啱咧喺呢一個東南亞同埋呢個中港台嗰邊翻嚟，對嗰邊有印象，所以咧就同大家談一談咧有關呢個中港台嘅地產嘅問題。因為點解我哋華裔中國人咧對買賣房屋咧係好有興趣嘅，咁所以特別咧就喺呢邊咧就同大家觀眾分享一下。咁啊，在投資嚟講，無論 401k 又好，個別股票又好咧，大家今日都係最好係以穩陣為本。雖然啊，道瓊斯係有可能咧已經穩定，仲加上翻有多少氣息咧向上，但係都唔好咁快拍住心口寫個勇字。好，今晚時間夠，下一個星期再會。